咁所以就係種種咁嘅原因啦，就係令到我留喺 Perth 即係生活事業發展咁樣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呢條片呢，其實就諗住係上個禮拜 Easter 嗰陣時拍嘅。咁但係呢，就去完 Penguin Island 之後呢，個人就開始病啦，就鼻又塞，就係咁狂咳啊，真係好辛苦，係出唔到聲嗰隻嘅。咁所以呢，就其實到而家呢，都係唔係100% 好翻晒。咁但係狀態嚟講就其實已經係好翻好多噶啦。咁我4月頭嗰陣時啦，咁就已經啱啱達到呢個1000呢個訂閱人數啦。咁啊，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就雖然講過好多次，但係我都要講嘅，因為估唔到自己一個少少一個興趣啦，而開始建立一群少少嘅觀眾咁樣去睇我嘅影片咁樣嘅。咁所以之前呢，就搞一個 Q&A 咁樣啦，咁就順便即係大家有啲咩好奇啊，即係或者我之前影片上未提及過嘅 topic 呢，咁啊叫大家就喺嗰度留言，咁我就喺今條片呢度呢，就同大家講咁樣啦。好，第一條我哋開始啦。Kenny 加油！請問點解你決定留喺 Perth 生活同埋事業發展？咁呢個呢，就其實有少少故事嘅，咁我就盡量簡短啦吓。咁我第一次嚟 Perth 呢，就係好似2008年嗰陣嘅，就跟屋企人過嚟旅行嘅。咁嗰陣時就先知道，即係澳洲除咗 Melbourne、Sydney 之外呢，就係有 Perth 呢個城市嘅存在咁樣嘅。咁嗰陣時即係旅完行之後啦，對 Perth 呢個城市印象都係幾好嘅，即係同香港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即係香港就多人啦、忙啦、生活節奏快啦，但係呢度係完全相反嘅。之後啦，咁啊返到香港中學讀書咁樣繼續讀嗰陣時咧，咁就公開考試就炒咗啦，咁就要揾後路咁啊繼續讀上去咁樣嘅。其實有2個主因啦，就係令到我想去揀 Perth 嘅。第一，機程短，因為 direct flight 咧就係只係8個鐘頭嘅啫，相比起英國、加拿大嗰啲10幾個鐘頭咧，其實真係爭好遠嘅。第二就係冇時差，即係 Perth 嘅時間咧，其實同香港係 exactly 一樣嘅。咁所以就係呢2個主因啦，就令到我係想過嚟 Perth 讀書咁樣嘅。咁之後啦，咁點解我會留喺 Perth 即係呢個事業發展呢？咁其實我覺得唔多唔少係因為我大學揀科嘅關係嘅。咁我自己喺 UWA 咧就係讀 Environmental Science 嘅。咁你係知道香港呢啲咁嘅商業社會啊，全部都係講緊啲 business activity 嘅。咁你無啦啦就整啲環境大自然嗰啲，你根本冇位去俾你做啲保育啊，俾你做啲咩環境評估，係根本冇位企嘅。咁所以我讀呢個科咧，基本上咧喺香港唔太揾到食啦。咁所以咧就間接令到我係想留喺 Perth 咁樣嘅。咁所以就係種種咁嘅原因啦，就係令到我留喺 Perth 即係生活事業發展咁樣嘅。請問你係全家移民 Perth 定係你自己喺度讀完書，然後留低發展事業嘅？而家屋企人係 Perth 嘅，咁我係過咗嚟讀咗書先啦，跟住之後屋企人就過嚟，但係佢哋 pre-COVID 之前就已經過嚟 Perth 噶啦，咁所以而家全家人係 Perth 嘅，就係咁樣啦。Kenny， 我都係想問，用咩途徑揾工，同埋邊啲廣告都會喺邊度登出嚟嘅？呢度揾工呢，就其實一個網站搞掂嘅，就叫 Seek，咁佢呢就有電腦 website 啦，你又可以download 你個 app 咁樣嘅。咁我通常咧都係喺嗰度揾工嘅。咁你去到就打你啲 keyword，跟住就去揾咁樣嘅。Kenny， 我上個月啱啱嚟到 Perth 讀書，有啲咩多啲 tips 俾留學生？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 topic。點解咁樣講？我喺呢度就同大家講3個位係我覺得比較主要嘅一個 tips 俾各位留學生啦嚇。我當你係 first year 先啦 ，first year 同 second year 咧，通常咧我哋都係唔知學緊啲咩嘅。但係 third year 嚟講咧，突然間你嘅 workload 咧係會加大咗好多嘅。即係譬如話，如果 first year、second year 你個 workload 係50%，third year 你嘅 workload 咧係150%。咁所以大家喺 time management 嚟講咧，就大家喺 third year 咧就唔該大家做好少少啦，勁多 report、勁多 exam 咁樣一次過堆埋你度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要生存到呢個大學呢個遊戲嘅話咧，咁就喺 third year 嗰度咧就對自己嚴格少少啦，就出少啲街去玩咁樣啦。咁第二，咁呢度讀書啦，咁即係當你攞一個 major 啦，咁你嘅 core unit 咧係其實唔足夠你去畢業嘅，即係你個學分係唔夠嘅，咁所以你係要揀啲 elective course 咧係會塞夠個學分去令到你畢業嘅。
雖然佢話 elective 你係可以好自由咁樣去揀啦，咁其實大家可以係選擇下 second major 呢樣嘢嘅。咁 double major 同 double degree 咧係唔同嘅。double major 唔會增加你讀書嘅時間，都係3年畢業嘅。但係 double degree 咧就5年先可以畢業嘅。咁所以係唔同嘅。咁 double major 個概念啦，就係話除咗你 first major 個 core unit 啦，咁你係會攞多一個 major，淨係讀佢嘅 core unit 咁樣嘅。咁到陣時你到最後畢業嗰陣時咧，就係會有你 first major 而乜嘢，跟住又咪 second major 而乜嘢咁樣嘅。咁我嗰陣時自己啦 ，first major 就係 environmental science 啦，咁 second major 就係攞咗韓文嚟讀嘅。咁嗰陣時我喺香港嗰陣時就讀過啲韓文嘅 summer course 啦，咁嗰陣時都有興趣想繼續想讀落去，因為始終出街讀語言其實真係一個好貴嘅一樣嘢嚟嘅，同埋即係大學有晒正統嘅 structure 咁俾你學語言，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非常好嘅一樣嘢嚟嘅，即係大家可以考慮下 second major 啦，咁同埋到陣時你揾工嗰陣時，你可以同啲僱主講，其實除咗我 first major， 我對呢樣嘢都有興趣，其實我係有一個 skill set 喺度嘅喎，咁就好過你啲 elective，譬如突然間又揀 music， 突然間又揀 science， 突然間又揀 accounting 咁樣咧，即係呢啲唔拉更嗰啲咧，咁就變咗你好難同人講啊，係咪啊？咁所以如果你有一個 set 嘅 double major 嘅話咧，咁其實就一嚟你唔使自己煩要揀咩 elective 啦，二嚟就你到陣時揾工嗰陣時，你可以同人講，除咗我呢個 skill set 之外咧，其實我仲有另外一個 skill set 係可以標呃我自己咁樣嘅。第三就係做 internship， 做 internship 係非常之重要嘅。澳洲係一個非常着重 local experience 嘅一個國家。我之前影片亦都講過，如果你係 first year 嘅話咧，我建議你得閒咧就去揀啲 unpaid 嘅 internship， 譬如政府啊做 volunteer 啊 ，contact 一啲公司啊，直情打電話去啊，即係你哋有冇一啲 unpaid internship 嘅 opportunity 咁樣，即係幫人做免費勞工，1個禮拜都好，2個禮拜都好，冇所謂，都起碼叫做有一個 experience 嘅。咁通常 second year 咧，咁就可以參加一啲大公司嘅 vacation program 啦，但係嗰啲競爭率係非常之大嘅。咁 third year 就可以參加人哋嗰啲 graduate program 咁樣嗰啲㗎。咁所以就係啦，做 internship 真係一個非常之重要一個環節嚟嘅。咁就千祈唔好等到 third year 先嚟做 ，first year 就開始做啦。好啦 ，Kenny 有咩有用或者對工作日後有幫助嘅牌可以考，又或者你覺得喺澳洲一定要考嘅牌？呢個呢，咁其實澳洲又唔係話同香港就話一定你越多牌呢就係好嘅。如果好似我咁樣呢，我冇考啲咩牌嘅，但係唯一一樣就係車牌，因為車牌呢度係非常之重要嘅。澳洲嘅 office 咧，其實唔單止係 city 嘅，其實分散好多地方嘅，咁所以其實你會有好多情況都會需要出去見 client 啊，或者係會需要揸到公司車咁嘅情況嘅。咁其實有好多工種咧都係需要你有車牌嘅。咁你話有啲咩特別牌要考咧？其實真係冇乜，真係 internship 入咗間公司先，到陣時你喺嗰間公司有啲咩發展，到陣時先再算咁樣啦。好啦，跟住西澳 Perth 邊間中學好？點樣準備考入大學考試？因為我哋可能住 Mandurah， 可以介紹呢個區。第一，咁首先我哋呢度咧讀中學咧，當你讀公立學校啦，其實係跟你住個區而去分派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想住 Mandurah 嘅話咧，咁你好大機會咧，你都係被分派去附近嘅中學嘅。咁你就唔可能住 Mandurah， 然後去返 City 嘅中學咁樣嘅，係唔可能出現嘅呢個情況。同埋 Mandurah 呢個咧係一個非常遠嘅一個地方，係距離 City 坐火車係大概45至50分鐘，其實係一個非常遠嘅一個地方嚟嘅。但係 Mandurah 呢個區咧，我真係唔熟嘅，我1年都去唔到一次。我淨係知道可以捉蟹，同埋個河圍住個河有好多靚屋、好多遊艇咁樣嘅啫。呢個就係我對 Mandurah 呢個 suburb 嘅認知啦。咁所以你話介紹呢個區咧，真係唔好意思啦。其實我真係唔熟。西澳 Perth 中學邊間好？咁其實呢度都有幾間嘅。咁就係 Perth Modern College 啦，跟住 Apple Cross Senior High School 啦，跟住 Como 間都好似 OK 嘅。但係我就唔係好熟咯，因為我所講呢幾間咧，全部都係競爭率都係爭崩頭嘅，係爭到喊嘅。咁所以就你要入嗰啲咧，就真係可能你嘅小朋友真係要成績非常之好咁樣啦。咁跟住就係話我哋呢度點樣準備考入呢個大學考試？
我哋呢度嘅公開考試就叫 WAIS， 咁 WAIS 呢度咧就有一個分就叫 ATA 嘅。咁首先佢係點計分呢？咁佢就係50% 嚟自學校校本測驗考試，50% 就係嚟自最後 Year 12最後一個公開考試嘅。咁所以佢呢個 ATA 咧就係50-50咁樣 combine 埋一齊，然後最後一個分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去啲大學啊啲網站咧，你會睇到佢啲requirement 咧，即係又會睇到 ATA 呢個分數咁樣嘅。咁就係講緊即係高中最後呢個考試咁樣嘅。咁佢首先就會要你E11 啦，就開始揀咩科讀咁樣嘅。咁其實嗰陣時就都要開始諗定，即係你嘅小朋友係想大學入咩科咁樣嘅。即係譬如果你想讀理科嘅，就開始揀下啲數啊、physics 啊、chemistry 嗰啲嚟讀啦。咁如果你話想讀啲 art 嗰啲啊，讀啲 literature 嗰啲，咁就唔需要揀呢啲咁嘅理科嘅科目去讀啦。咁你就讀啦。咁你到真正填表咧，就好似唔知 Year 12 9月嗰陣時就去填表嘅。咁就會到時有一張表俾你填咁樣嘅，就會填你嘅 preference 咁樣嘅。嗰陣時咧就你可以填，譬如話UWA 想讀咩科 ，Curtin 想讀咩科，Murdoch 想讀咩科啊。ECU 想讀咩科咁樣嘅，當你知道 ATA 之後咧，咁就到陣時大學就會出 offer 咁樣嘅。咁到陣時嗰個過程就係 around 好似唔知11月考好似係，跟住到陣時 around 1月就會出 offer 咁樣嘅。我哋呢度考入大學考試嘅過程就係咁樣啦。到陣時咧around 你 E11 嗰陣時咧，咁其實學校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老師都會去俾 guidance 俾各位家長嘅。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嘅。Roughly 呢個考入大學考試嘅過程就係咁樣啦。跟住就話 Kenny 大約畢業喺申請居留期間想買屋自住，有咩建議？介紹買新屋方法、平好等等。首先大家其實都好憧憬，即係想起新屋，即係有間自己嘅 dream house 咁樣嘅。我嗰陣時自己都係。但係咧，當我嗰陣時準備買屋嗰陣時咧，就同好多啲唔同嘅同事傾偈咧，咁其實好多人咧都唔建議買新屋嘅。第一，而家嘅新屋啦，即係依家啲地啦，都係比較細，所以你起嗰個屋咧都唔會話好大嘅。同埋二就係話，而家起屋咧其實係比較貴嘅，係會貴過你買二手屋嘅。第一，因為唔夠人啦，唔夠建築工人啦，建築公司係唔憂做嘅而家，同埋加上 Covid 嘅關係啦，而家嘅建築成本係比較貴嘅，所以同埋有好多人咧，即係就算係簽咗約之後咧，都係因為建築成本嘅關係咧，佢中間係起咗價嘅。同埋你起新屋嘅話，你好多嘢都係想用最靚嘅，譬如話你瓷盤想用咩色。跟住你啲地想用地磚定地板，又想用啲咩 material， 跟住有好多嘢咧，都係好多嘢都係逼埋一齊咧，就會唔經唔覺會係使咗更多錢嘅。同埋你要請一個 building inspector 去 check 得好緊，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 case， 就係話呢度啲建築公司咧有陣時係唔會跟個積去起嘅，即係可能有啲位可能起短咗、起矮咗，但係你到陣時佢用啲料唔好嘅話咧，你係唔會即刻知道嘅。你可能要住咗間屋幾年之後先發覺，可能呢個牆角裂咗，跟住呢度又裂，呢度又滲水，咁嗰陣時咧你就無從追究啦，因為你已經過晒 warranty 嗰啲啦。咁所以起新屋咧真係好多嘢煩，同埋係好多嘢 uncertainty 啦，我可以話係。即係到陣時你嘅實物唔 match 你嘅幻想咧，到陣時你就搞到自己唔開心就唔好啦。你問我嘅 suggestion 咧 opinion 嘅話咧，就係揾二手屋啦，真係唔好煩。好啦，跟住下一條 Perth 仲有冇港幣300萬以下事事正正嘅樓？咁咧大家其實可以去 download 呢個 app 嘅，去呢個叫 Real Estate。咁其實就係可以喺嗰度揾屋嘅。咁我嗰陣時都係喺度揾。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去 search 啦，即係譬如你 search 一個 suburb 咁樣嘅，譬如有啲 say 我話 search Kennington 咁樣啦。跟住其實咧，你係可以 set 一個 budget 嘅。係啦，有一個 price range 咁樣嘅，咁咧你就可以到時喺度 set 嘅。咁如果你話港幣300萬嘅話咧，咁其實係 around 應該45萬左右啦，56中300係啦。當你有少少使費中間咁樣啦，咁其實你可以 set 到一個 range 係大概 up to 45萬咁樣嘅。跟住到陣時你就自己 search 咁樣啦。咁譬如都有唔少嘅，即係譬如Kennington 咁樣呢啲咧，都有呢啲兩房咁樣嘅，就 mid 30咁樣嘅。咁可以大家咧就咁 search 咁樣嘅。
你問我邊啲區有咩 range 嘅樓咧，其實我都係自己 search 嘅。咁所以我教大家呢個方法啦，咁就唔一定要知道你想住邊區先，你起碼大概知道咩價錢可以買到啲咩嘅樓，咁所以咧就大家有少少一個 rough idea。同埋有好多觀眾亦都問我，即係過到嚟租屋好定買屋好先？咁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先租屋先，因為你未熟悉一個地方，你就唔好咁快去買屋住咯。咁租屋嘅話，起碼你租咗1年先 settle down 你自己先，跟住先去慢慢再揾屋咁樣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個人意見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咁樣啦。好啦，想請問喺 Perth 買屋自住 house、townhouse 同 apartment 你會有咩觀點？咁 house、townhouse 同 apartment 有啲咩分別呢？首先你要問自己，你想唔想同人 share 嘢？因為 house 咧基本上你係全部都係你自己話事。townhouse 某程度上你可能要 share 個停車場，即係停車場個入口啊，可能係公家咁樣嘅。咁apartment 就基本上乜都要 share 啦，咁就可能分分鐘你喺門口擺棵植物都唔得嘅，咁就要視乎嗰個 apartment 個規矩係點樣啦。咁所以第一樣嘢你就要問自己，你想唔想同人 share 嘢？同埋你想唔想整後花園？因為 house 咧你要自己整後花園啦，自己抌垃圾啦，每個禮拜要拉啲垃圾桶出去啦。但係 apartment 就唔使嘅。你問我有啲咩觀點呢？其實我自己嚟講就比較會中意 house 咯，因為 apartment 嘅話，之前啱啱嚟過嗰陣時就係住 apartment， 有一個經驗就係個廁所漏水漏到去公家個 lobby 嗰度，但係點知呢，佢就拆咗個廁所，拆咗我1年都唔俾翻我，因為佢呢個漏水嘅問題係涉及到嗰陣時，初個承建商起嗰陣時係用啲咩物料，跟住就中間冇人想承擔責任，咁所以你個波又推我個波又推你，咁所以就拖啦。咁嗰陣時就係因為個廁所漏水咧，就拆咗我成年，就搞到我冇廁所用嗱。咁所以 apartment 咧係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咁 house 就唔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咁所以呢啲大家自己決定啦。你問我有啲咩觀點嘅話咧，問翻你自己，你想唔想 share 嘢，想唔想做後花園，就係咁簡單。跟住之後 Perth 有冇啲咩好玩嘅地方推薦？之前有好多影片啦，咁其實都已經講過好多啲唔同嘅好去處咁樣嘅。咁 Perth 有啲咩好玩嘅推薦而我冇拍片嘅話咧，第一，動物園，千祈唔好去 South Perth 個 Perth Zoo。嗰個係垃圾嚟嘅。如果大家要去動物園嘅話咧，就去 Wyman Park、Caversham 嗰個係 Perth 最好嘅動物園。第二，呢度 Perth 有一個主題公園，唯一一個主題公園叫 Adventure World。咁呢個咧就係70% 玩水，30% 就坐過山車嗰啲咁樣嘅。咁但係問題冬天嚟講咧，佢就應該啲水上活動嗰啲咧就唔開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去嘅話咧，就可能 around 春天、夏天嗰時去咧，就會比較好啦。跟住第三就係 Roadshow， 咁就係每年嘅9月尾10月咁樣嘅。咁呢個 Roadshow 就其實同香港嘅 AIA 就好相似嘅。咁係一個嘉年華咁樣啦，跟住你俾入場費啦，跟住你每一個機動遊戲啊，每一個攤位都要再俾錢咁樣嘅。Roadshow 可以大家去嘅，咁啊佢有一邊係玩機動遊戲，有一邊係可以睇啲農場動物咁樣嘅，你又可以餵下鴨啊，睇下雞啊，睇下羊，睇下馬咁樣嘅。大家新嚟 Perth 嘅話咧，咁個 Roadshow 其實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嚟嘅。跟住 next， 我33歲，一家4口，積蓄唔多，有冇機會移民去柏斯？我係一位廚師，港式茶餐廳有冇得做？如果投資一間需要幾多錢？請問有咩建議？英語唔得嘅機會係咪零？好啦，咁首先移民呢樣嘢咧，個 requirement 咧，我就真係唔太清楚。咁如果移民有啲咩 requirement 嘅話咧，建議去問翻啲移民顧問啦。咁但係有啲嘢咧，我都可以話俾你聽嘅。如果你話要開一間港式茶餐廳嘅話咧，唔一定港式茶餐廳啦。我會話喺呢度開一間鋪嘅話，買人哋啲生意 at least 你都要預翻30萬至40萬澳紙 at the very minimum。你話有冇得做呢？其實中菜其實都有得做嘅，外籍人士係中意食中菜嘅。咁港式茶餐廳嘅話就視乎好 depends 你開邊個區域咁樣啦。咁英語唔得，機會係咪零呢？唔係，因為如果你申請移民過嚟呢，你係要考 IELTS 嘅。如果你喺 IELTS 唔合格嘅話咧，佢就要你 compulsory 過嚟呢度讀英文班咁樣嘅。
咁當然就係又要再俾錢啦。咁所以如果你英文唔得嘅話咧，就唔需要絕望，你係可以過到嚟讀英文班咁樣嘅。但係你嘅目標就係你要需要問移民顧問，而家嘅投資移民個 requirement 係需要幾多錢？因為我覺得一間港式茶餐廳就咁30萬40萬咧，我覺得應該係唔足夠嘅，可能你要需要更多錢嘅。但係實際幾多錢咧，我就唔知啦。詳情你真係要問翻啲移民顧問啦。好啦，下一條，新西蘭公民過去方唔方便買屋同攞身份等等。咁首先咧，新西蘭如果你係有身份嘅話咧，其實你係過嚟澳洲咧，其實係冇限制嘅，你係可以無限期住呢度，亦都可以讀書等等各樣嘢嘅。基本上新西蘭公民同其實澳洲公民咧，只係爭咗個投票權嘅啫。咁其實如果你唔係啲咩特別嘅話，其實淨係想住喺度嘅話咧，其實你係冇限制嘅，你係可以直接過到嚟呢度。買屋啊嗰啲咧，只要你 show 到你喺澳洲有 income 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照攞住你紐西蘭 passport 就可以去銀行搞手續申請按揭咁樣嘅，就冇問題嘅。咁所以就過去方唔方便咧，其實係超方便，係姊妹國家基本上冇限制嘅。好啦，最後一條問題，請問有冇 Perth 二手車嘅推介？咁 Perth 二手車推介咧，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就係講養車啦，同埋買車咁嘅 procedure 咁樣嘅。但係你話有啲咩二手車推介咧，其實就冇乜嘅，因為呢度啲車咧，歐洲車又好，日本車又好，咁其實都係有幾舊，有幾新咁樣嘅。咁如果你問我啊，stick with 日本車咯，咁即係 Honda 啊、Nissan 啊、Toyota 呢啲咁嘅最大路咁樣呢啲，因為日本車嘅零件好似係比較平嘅，平過你歐洲車嘅，咁所以即係當你大吉利是你買部唔太靚車需要整嘅話咧，咁起碼你整嗰個 out of pocket 嗰個 cost 都唔會咁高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推介就 stick with 日本車咁樣啦。咁好啦，咁啊所有 Q&A 咧就答晒啦，真係一條不漏同大家講晒啦。咁啊希望我嘅答案 make sense 啦，因為我都係呢啲都係啱啱即時睇，而我知道嘅咩咧就即時講出嚟嘅。咁所以我係冇 plan 過，咁所以就可能有啲嘢會有少少甩漏咁，但係 majority 嘅故事咧都應該會喺度啦。咁就希望可以令到大家知道更多 Perth 呢個城市嘅一啲生活細節嘅一啲方面啦。咁好啦，咁到最後咧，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拜。